各位同學仔，我哋呢條片咧會同大家睇睇咧解懸立方程入邊嘅消懸法係點做嘅。咁大家見到下低有兩條方程式，咁大家小學嘅時候咧已經係學過一條方程一個未知數點樣求解嘅。咁咧而家我哋只不過咧係方程式嘅數量多咗啦，係咪？咁未知數數量咧都係多咗嘅。咁呢啲逢係超過一條方程式而又要求未知數嘅情況咧，我哋就叫做解懸立方程。好啦，咁未做之前咧，我哋首先要認識咗咧消懸法係點做喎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透過做加數或者減數，即係將兩條式相加啦，或者係相減啦，咁從而咧就達到消懸。懸嘅意思係指個未知數啊，從而達到將其中一個未知數整走嘅。好啦，我喺呢度咧就做少草稿先。我知道咧，大家小學讀加減乘數嘅時候咧，係非常之大量使用咧係直式嘅。咁或者喺呢度咧，我試下用直式都做少解釋俾大家聽下。嗱，咁我而家試嘅，咁我首先試下做減數先。咁我就將兩式相減。咁點樣減呢？嗱，同學仔，咁你回憶下你小學學嘅加減數係點做嘅？嗱，幻想下呢度係個十位，呢個係個個位啦。咁如果係做加數嘅話咧，咁你就會將個位加個位。如果進到位就進啦，咁進唔到位就完嘅咯喎。咁跟住唔係將個十位加十位咯。咁而家情況係極度相似嘅。咁不過當然啦，而家我哋就唔係叫做個位十位，咁我叫做同類項。嗱，或者先做 X 部分俾大家睇先啊。咁我特登咧就遮住 Y 唔睇住。咁而家情況就變成兩個 X 去減一個 X，咁好容易做啦，係咪？咁出到一個 X 嘅。好啦，調翻轉啦，跟住我就做翻 Y 部分啦。咁而家呢個係正 Y 減負 Y。同學仔記住啊，你上年中一學過有向數嘅，負得正。咁所以結果呢度咧就係正 Y 再加多一個 Y。咁結果咧就係出2Y 嘅。嚟到呢度你就即刻睇到咧，我哋消懸唔成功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唔能夠將其中一個未知數整走。咁事實上咧，兩個齊整起翻到咪好冇問題嘅。同學仔減唔得，咁咪試加咯，得唔得？咁我哋重新開始過啊。咁而家我就將兩式相加。嗱，如果你眼利嘅話咧，應該知道答案嘅啦。好嗱，我又由頭解釋多次啊。咁我做呢個加減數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揾同類項出嚟做。咁啊，先做 X 先，遮住 Y 唔睇。咁而家係兩個加個，好輕鬆啦，3X。調翻轉到我哋做 Y 嘅時候咧 ，X 唔睇。咁而家就係一個 Y 加負 Y， 正負得負。咁所以咧就變成正 Y 減 Y。咁於是 Y 部分咪冇咗咯，係嘛？咁就達到我哋消去其中一個未知數呢個目的啦。而剩翻隔離呢邊嘅數字咧就太簡單啦，係咪？因為咧我哋個目標就係要消去其中一個未知數啫嘛。咁數目字部分咧，其實我哋撳計數機撳到噶啦，4加5咧就出個9嘅。好嗱，舵仔，咁我哋睇翻成數咧，咁我哋今次咧係選擇用加。咁可能你下次就會問，咁即係幾時做加，幾時做減？嗱，頭先我哋做過俾大家睇嘅，其實有少少似買大細啦，係嘛？減唔得咪試加，加唔得咪調翻轉試翻減咯，係咪？咁當然唔係咁啦，同學仔。事實上咧係想請大家留意下 X、Y 隔離嗰數字嘅。咁明顯地，如果你頭先一開始做嘅時候，你有留意到呢件事，一個係正一，一個係負一嘅話咧，咁你根本就唔會試減數啦，係嘛？你只要將兩式相加嘅時候咧，咁呢個正一負一咪就抵消咗咯。咁當然呢件事咧，可能大家咧係要練習下咧先掌握得好嘅。好啦，頭先講咗啦，呢個係小學常見嘅做法。咁我哋中學咧通常係做橫式嘅。咁我哋要學習下咧點樣去表示呢件事啊。咁我哋做法會咁樣嘅，我哋會將第一條方程式就叫做第一式。嗱，舵仔千叮萬囑，擘大啲隻眼望清楚，呢係有括弧嘅。因為如果你冇括弧嘅話咧，個情況就好似係個一字，咁寫下咧你就誤會咗係普通數字個一咯，得唔得啊？好，第二行咧我哋就叫第二式。咁我由頭先講咗啦，我哋做加數嘅，咁我哋寫成係一式加二式。咁其實呢個草稿你唔做，你就咁睇翻呢度都應該睇到加埋係點加噶啦。咁呢度出 3x， 呢邊抵消咗嘅。咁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咧，就唯有喺草稿紙度咧就潦兩筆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加完之後呢個結果就係 3x 等於9。咁最後咧我兩邊除3，應該好輕鬆咧就計到 x 係3嘅。嗱，咁我哋題目入邊俾咗係2個未知數我哋噶嘛，啱唔啱？咁即係話咧我哋仲要計埋另一個未知數咯。咁我哋就將我哋頭先計到第一個未知數 x 代翻入去其中任何一行。咁即係當然係指第一式或者第二式啦。咁你應該咧都好容易咧計到個 y 嘅。OK， 好嗱，試一次俾大家睇啊。咁嗱，陀仔寫少字啊，代入我寫個代字啊。咁事實上呢兩隻字咧，應該大家中一第一個學期學代數嘅時候係咯，代數嘛，就係代啲入去咯。你學代數嘅時候咧，學習過嘅。咁我就將 x 係3代入去第二式。嗱，再一次啊，陀仔代入去任何一條式都會計到嘅。咁既然代咗去呢度咧，咁 x 我就唔寫啦，咁我就寫個3啦。咁啊3減 y 都係5啦。咁啊調一調位，應該好容易咧就計到 y 係-2嘅。一如以往，同大家小學嘅情況冇分別。最後千叮萬囑，請大家答句。咁我哋夾埋計咗2個未知數嘅。咁最穩妥嘅方法咧就係將呢2個答案咧寫多次。咁寫嘅時候咧有技巧嘅。我哋講過㗎啦。我哋數學嘅連接詞咧就絕對唔係逗號啊，我哋要寫及或者寫或嘅，或即係是但都得。咁而家當然唔係是但啦，係咪？咁你而家係一次過計緊2條式入邊2個未知數嘛。咁事實上呢個符號咧，我哋之前解釋過㗎啦。呢個符號代表及咁嘅意思。咁所以我哋最後答案寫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寫 x 等於3同埋即係及 y 等於-2。好，呢條例子太淺，我同大家睇條深的咁多嘅，改少少數字。好嗱，又嚟多次啊！我哋先將個草稿咧就寫咗喺度啦。咁又示範多次錯誤示範，就係加數加嘅。咁兩個遮住個 x 遮住個 y 先啊。兩個加個出 3x， 調翻轉計 y 嘅時候咧就正 y 加-2y， 正負得負。咁即係1減2，1減2係-1。咁呢度好明顯就冇辦法燒到完啦，係咪？好，如果加數唔得嘅，試下減數啊，由頭嚟過。咁減嘅時候咧，